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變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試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來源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全棟樓啦，就搬剩我哋幾個啫。佢哋明明係租客嚟㗎，大家申請話霸人間屋，仲搞咩業權侵佔喎？乜咁都得嘅咩？得，我揾我叔，佢叫徐世達。原來阿達仲有個侄仔啊！咁如果霸一層樓啊，個業主又翻咗嚟，咁點算呢？發現密斗裡面有一個紅白藍膠袋，裝住一具燒焦咗嘅屍體。死者喺起火之前已經冇咗呼吸，所以冇吸入任何嘅濃煙，所以死者應該係先俾水浸死，然之後再俾火燒。死者叫徐世達，喺案發之前1日先至入境嘅。應該係達哥，佢失蹤咗20年。我肯定呢度係案發現場。我哋好多年冇見過佢噶咯喎，佢翻咗嚟咩？你哋有冇入過去啊？冇，咁多年冇人，我哋入去做咩啊？係咯，門都鎖咗，落到擒窗入去咩？你講大話，你入過去？唔止你，仲有你同你哋3個都到過案發現場。阿棟，你點解咁講啊？喂，你唔好屈我喎！我真係冇入過去㗎。呢位先生，你飲罐裝飲品嘅習慣就係將支飲管插喺易拉環入邊。而頭先我喺徐實喺屋企入邊嘅垃圾桶，亦都發現到一罐同你而家飲緊嘅同一款飲品空罐，而個飲管亦都係咁樣插嘅。明姐，你着緊嘅呢件外套，三腳上邊有一笪乾咗嘅鏽水跡，好明顯就係揩到達哥屋企裏邊浴缸嘅生鏽水。仲有9主席你鞋頭上面嘅紅毛泥，好清楚證明你曾經入過達哥屋企。屋裏邊嘅地板除咗有你鞋頭上面嘅紅毛泥之外，仲有半個鞋印。如果攞你對鞋翻去驗清楚，就更加可以肯定你入過去。阿棟，唔關我事㗎。三位，而家懷疑你哋同一單謀殺案有關，請你哋跟我哋翻去差館協助調查。係，我哋係見過達哥，仲入過佢間屋添。不過我可以向燈火發誓喎，我哋見佢嗰陣時，龍精虎猛，生勾勾嘅，真係冇殺到佢咧。你見徐世達係幾時嘅事？前日咯，大概係晏晝6點鐘到啦。我幫樓上阿七嬸用紅毛泥抿翻個樓梯之後，咪翻落樓咯。點知一行轉彎就見到有條友鬼鬼祟祟咁想開阿達屋企棟門喎。嗰度成20年冇人出出入入噶嘛，我咪走埋去問佢咩事咯。喂，你揾邊個？啊！你個初九啊！我係阿達啊！你嘅包租公徐世達啊！啊，達哥啊！乜你翻咗嚟咩？爭啱我屋企喺度啊，梗係翻咗嚟啦！唔翻得嚟咩？冇見你20年，仲未瓜柴咩？阿明姐，喂，幾廿歲人仲有冇做一嚟一鳳啊？誒，仲有嗰個孤寒友啊，阿古啊，咁多人死，佢有冇死啊？哦，喂，仲喺度，仲喺度。咁啱啦，你一陣間約晒佢哋過嚟，我有嘢同你哋慢慢傾啊。好。嗰晚我屋企飲緊嘢睇緊電視，阿9主席就突然之間過嚟同我講，佢達哥翻咗嚟喎，仲話有嘢要同我哋3個人嗲。唉，我諗冇好嘢㗎啦，但係都要過去㗎。咁你哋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大約幾多點啊？我出門口嗰陣咧，電視係做緊晚間新聞，6點半咁上下啦。阿達哥啊，20年冇翻嚟啦，去邊度發財啊？發乜鬼嘢財啊！20年前啊，我就去咗巴西幫人走水貨。點知有一晚咧就同啲 friend 上去玩啊，3句唔埋，同個醉酒打起上嚟。我唔知佢當衰啊，因為我當衰喎。佢牛高馬大噶嘛，俾我用個玻璃樽一卜，咁就拉咗柴，仲害我喺嗰邊踎咗20年監啊！啱啱上個星期先放出嚟啫嘛，咪嗱買機票翻嚟咯。咁
真係無啦啦整達啦你。不過你而家唔緊要啊，紅光滿面喎，發埋福，啲衰氣實冇晒啦。我啲衰嘢咧就過晒啦，不過你哋3個咧個個都印堂發黑啊，嗰啲衰嘢浮晒上面啊，有排衰啊！達哥，你唔係咁樣講嘢嘛？咧呢啲係法庭嘅傳票信，塞滿晒我嘅信箱，我睇過晒㗎啦。你3隻嘢都算衰啦，你諗住搞嗰啲咩逆權侵佔，霸咗我3個單位啊，搶你哋嘅心啊！呢4個單位咧就係我伯爺留低俾我嘅，呢啲係我太公積落嚟嘅陰德。你哋冇錢買鏡啊，就屙督尿照下你哋自己個衰樣啦！你3個懵丙，有我咁好命水咩？唔不話俾你哋知啊！聽日我一早咧就打電話揾律師，話晒俾全世界人聽，我翻咗嚟嘅。跟住咧，我直接揾地產商量下收購嘅事。只要你哋咧唔好話我絕情啊！我俾3日時間你哋執包袱，我拉絲近路，以後我喺我面前出現啦！喂，達哥啱數噃！我哋話晒幫你睇層樓睇咁多年啦，差餉幫你交唔少啊！翻嚟叫我哋走就走，多少賠償翻啲好噃！喂，有咩淨係你富貴，我哋閉翳啊？係啊，分翻啲嚟好喎。喂，你哋喺呢度啊，白白住咗咁多年啊，啲租我都未同你哋計啊！俾膝頭對上就係俾過主啦！咁絕嘅嘢啊，佢都講得出啦！你話佢係咪冇人性啊？唉，咁耐街坊話趕你就趕你喎，冇計傾嘅。之後你哋就走咗？佢爭在啊，未攞掘頭掃把出嚟拋我哋咋，仲唔請咩？定你哋唔甘心冇得逆權侵佔，夾手夾腳殺咗佢啊？冇啊冇啊，真係冇㗎。其實層樓咧，過幾日法庭就判俾我哋㗎啦。唉，明明咁大嚿肥豬肉，擺咗口㗎啦嘛，而家搲翻出嚟喎，梗係唔鋸啦。不過我哋真係冇諗過要殺人㗎，反而咧，我想冧佢係真。點冧啊？大家女人你明㗎啦。唔該，你講得清楚啲。嗰日我翻到屋企，越諗就越唔憤氣，覺得冇嚟就咁算㗎嘛。諗下，醒翻起20年前，阿達哥都好冧我㗎。咁我咪即刻沖個靚涼，化個靚妝，換件靚衫，諗住過去放下電咯。希望佢多多少少都俾啲賠償我啊。咁我就走過佢度，想拍佢門，點知道門一推就開，可能係20幾年啦，有啲神神地啩。咁我咪直接行入去咯。達哥啊！我係阿明啊，達哥，我揾你啊！我唔見阿達哥喺廳，咁又聽到廁所有水聲，咁我以為佢沖緊涼，咪行入去嗌佢咯。哎呀，點知？達哥，喂，你做咩啊？唔好嚇我啊，達哥！達哥。大約8點半到啦，阿明姐突然間走嚟拍我門，乒乒乓乓，我一開門，哇！我見到佢面都青埋，佢話大劑啦，阿達哥死咗啦！我見佢樣唔似講大話，吹水啊！咁我即刻走去揾埋阿孤魂友，走過去揾佢咯。果然見到達哥跪咗喺浴缸邊喎，真係死鬼咗啊！我哋3個都嚇到鼻哥窿都冇肉。點解咁㗎？係啊！咁而家點啊？梗係報警啦！唔好報警，千祈唔好報警。點解？一報警就通晒天㗎啦！全世界都知道阿達哥已經蒲翻頭，咁我哋層樓點啊？窩好啦喎，見財化水㗎啦！咁係喎。咁但係而家佢死咗，層樓唔係屬於我哋㗎啦咩嚇？衰在未判咧。你記唔記得達哥有個侄㗎？兩位大叔，請問呢度係咪58度啊？你揾幾號幾樓幾座啊？好似係2樓 A。你邊個揾2樓 A 啊？我揾我阿叔，佢叫徐世達。佢死咗，嗰啲遺產梗係俾佢啦。幾時輪到我哋攞啊？到而家為止咧，淨係得我哋3個見過佢。你話如果以後都冇人發現佢落鹹魚嘅話，咁即係話冇人知道達哥曾經出現過，繼續有得佢人間蒸發。唔係啦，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你話浪一鋪都要㗎啦，一於搞掂條鹹魚佢。啊！咪先住喺樓上七嬸咧，話唔係見過達哥㗎喎。唔會，七嬸扭親腳㗎嘛。先同我上去樓上同佢整樓梯，佢明明坐喺屋裏邊，話呢幾日唔會出門口嘅。嗱，
我整完之後，我落翻嚟先至見到達哥嘅。我係阿達啊，你嘅包租公徐世達啊！七嬸冇可能見過達哥。唔係喎，而家大哥咁樣死法，個兇手咧，兇手先會翻過嚟嘅喎。咁係啊，你都死啊！你都識得講兇手啦，佢自己身有屎噶嘛，點會出嚟踢爆我哋咧？好啦，為咗層樓，一於聽佢講啦，搞掂條屍佢啊！死就死啦，不過大哥條屍牛龜咁大隻，點搞啫？得，幫佢帶嚟用袋翻嚟，將條鹹魚袋咗入去，然後班架車仔推去垃圾站抌入去。咁都得？得㗎啦，第二朝咧垃圾車嚟到個垃圾堆，車入堆填區抌咗佢，冇人會發現㗎。一不做二不休，佢啲行李同埋佢啲法庭信啊，我呢個大袋掉晒佢，毀屍滅跡。好，毀屍滅跡，掉晒佢，冇人知。不過我哋驚咧，太早運條屍落街會俾人發覺啊嘛，咁咪夜啲先去咯。咁諗住將條屍運咗去垃圾站啦，就有覺好瞓啦。嚇點知夜得滯，垃圾站閂鬼咗門喎。咁後來九主席醒起，附近有個麥斗，嗰麥斗咧係用嚟裝建築廢料嘅。佢話裝滿咗之後咧，就有人車去堆填區倒噶啦。於是乎我哋咪嗱聲將嗰紅白藍啊、垃圾袋啊，全部掉晒落個麥斗度咯。真係點都估唔到，第日個麥斗無端端火燭，唉，最後尾都俾你發現嗰條鹹魚咯。我知咁做係唔啱，不過我哋都係驚得滯亂晒龍，一時諗錯咗啫。咩㗎？阿 Sir，我哋係唔啱係唔着，不過我哋真係冇殺到人喎，你哋放咗我啦。根據古永強、陳玉明、馮初九3個人嘅口供，再加埋法證嗰方面初步嘅報告，我哋暫時都仲未有足夠嘅證據證明佢哋謀殺徐世達。但我哋會先落案起訴佢哋非法處理屍體罪。呢3個疑犯因為申請緊逆權侵佔，所以有殺人嘅動機。再加上佢哋住緊嗰棟舊樓，牽涉到地產發展商收購行動，所以社會會特別關注呢一件事，尤其係傳媒。大家做嘢嘅時候要小心啲。知道。咁啊，當然越快破案越好啦。當然啦。Sir， 咁冇咩嘢我就先。OK。Ada， 等陣先。嚇。警察公共關係科學請 Sir 打俾我，佢想你喺嚟緊呢幾集警訊親身講翻光明居士嗰單 case， 等可以警惕下啲市民，叫佢哋唔好咁迷信，俾啲神棍呃。遲啲佢哋要通知錄影時間，我想話聲俾你聽嘅。高 Sir 其實我唔得㗎，嗰單 case 其實你都好清楚啊，不如高 Sir 麻煩你代我出鏡啊。想我去啊？唉，高 Sir 你又有份量又有台型，最緊要咧就見慣大場面啊嘛。你出鏡咧一定係穩陣啊兼淡定嘅。咁我去到咪斬 NG， 我都唔想影響人哋拍攝進度，辛苦你咯。唔辛苦嘅，咁等我打電話俾請 Sir， 如果佢 OK 嘅話，我幫輕下你。請 Sir 嗰方面咧一定係求之不得嘅，冇咩我翻出去先啊。Thank you, Sir。你話個高 Sir 咧叫你入去，係咪又想大石砸細蟹，出去快啲破案啊？啱嘅，未破都要食飯嘅。不過希望你哋知道，出邊仲有個持械悍匪同一個殺人兇手未捉到。如果我係普通市民，就冇可能安安樂樂咁坐低食飯。我知道 Madam Ling 好清楚自己嘅職責，繼續努力。Hello Peter，Hello 高 Sir， 高 Sir。靚仔嚇，而家點先？咩點啊？我想你一個二個有翻啲危機意識嘅啫。冇噶啦，我哋嘅弱小心靈已經受到無可挽救嘅創傷，食驚慌散都補唔翻㗎。請飲下午茶差唔多。一於咁話。咁都得啊？你哋又屈佢啦，下午茶我嘅。咩啊？Madam，你今日撐咗佢，佢聽日都走唔甩。OK， 你唔好再搞 Madam 啦，要搞就搞我，真係怕咗你呢班乜事同鄉會啊 ！OK， 咩咁咯 ？Madam 個餐廳就請咯。好啊，仲有建設性咁樣 ，nice 嚟啊！抵住個 like。正，想整多件西多添。喂，咁啊，我要多隻雞髀啦。哇 ，Win 請你都唔使搏晒老命咁食啊！成班蝗蟲嘢由得佢啦。其實我都想嗌多件餐蛋治。啊喂，唔該晒。咁唔客氣啦，自己叫啦。Thank you。你明知班友咁狼死啊，就學下 say no 啦，自己知自己事啊。得喎。得。你又慳錢冇食晏啊？我有食啊。
有。有。 Madam，佢係要食咁多㗎，佢空手道比賽要轉去中量級，要狂食珍磅㗎。乜你真係參加空手道比賽㗎？你以為我講假㗎？我做咩要呃你啫？你哋班友成日講嘢冇句真㗎啦。我對上司態度唔認真，係咪想我搣你柴？高 Sir， 你係咪想連夜晚嗰餐都請埋我哋先？高 Sir， 高 Sir， 高 Sir， Ada， 我已經同景 Sir 講咗，我會代你出鏡，你唔使擔心。咁啊，實在太好啦！真係唔該晒你啊，高 Sir。小事嚟啫，不過呢件事都反映咗上下溝通嘅重要性。以後你有任何 problem 都要出聲，等我可以盡快同你解決。Understand？ Yes sir。 Thank you sir。好 Sir。你哋幾層？唔該晒你。好啦好啦，今晚見，拜拜。喂，我 book 咗今晚8點鐘 Big Bang Bar，你哋全部都要嚟㗎？得 ，Rosie 姐叫到，我哋點敢唔嚟啊？係啊，嗱，好似我咁啊，今晚推晒所有嘅約會，成個人俾晒你啦。仲講喎，你哋一個二個喎，要我呢個壽星女自己 book 台，自己訂蛋糕。又係 Rosie 姐，你話樣樣嘢都要經理手先放心嘅。嗱，講明先啊嚇，個蛋糕係 Gary、Lawrence、Eric 同埋我係認咗頭嘅。 Thank you，Paul 都講好咗啊，今晚佢會負責埋單㗎啦。我都買定半打紅酒，仲訂埋魚子醬，都算有你心啦啩。不嬲，寶哥哥最好㗎啦。咁阿 Ken 你咧，乜表示都冇講。不嬲最冇心係佢㗎啦，你知㗎。成村人咁送個蛋糕咁有心啊？好意思講嘅。嗱，我對 Rosie 嘅心意係梗係與別不同㗎啦。只要你跟開呢個紐約鑑證追兇，我已經上網咧幫你 bid 咗一 set DVD 原裝美國特別版，全套5輯齊晒。真係多謝你啊 You are welcome。啲咪叫有心咯。哇，好有心啊！5輯喎，5輯叫做齊晒啊！上個禮拜啊，出咗新一輯啦。我唔知嘅喂，冇人講喎。你知啲乜嘢啊你？新一輯咧好正喎 ，Catherine 個女主角咧喺嗰個直升機嗰度啦。哇！唔好再講啦，我要睇㗎。係喎，我真係唔明點解啊 ！New York 嘅法證咧係可以抬槍同啲警察去查案㗎嘛，係咪？我以前翻工嗰陣啊，哇，好刺激㗎！而家依家呢度 Hong Kong 啊嘛，呢度唔係 New York 噶嘛。不過若果咧你想同 New York 嗰套咧都得嘅，不如咁啦，你可以學套劇啊 Catherine 咁啦，得閒無事着啲緊身衫或者咧係無啦啦扣咗4粒樓。無聊 bad taste 冇格啊！我都費事同你講啊！哦，講錯嘢，現眼報。咪嘈啦！快啲去胎嚟洗一件衫啦！啲咖啡漬耐咗好難洗㗎。你知道咖啡漬啊，要用甘油加硼酸粉，一係用稀氨水加硼砂，再用暖水先洗得甩嘅，真係好煩。咦？搞咩啊？喂，有冇人啊 ？Hello， 有冇人啊？冇啦嘛，入㗎喎。搞咩？sorry，我諗我搞錯咗啊！我即刻翻出嚟啊！你偷窺狂、賤格、自己衰人嚟㗎！喂，你講咩啊 ，Angel 小姐？呢個廁所尿兜嘅喎，呢個男廁嚟嘅喎。我問你啊，你入嚟男廁做乜就真啊？咁我鎖咗門㗎嘛，我鎖咗門，你仲撞嚟撞我，總之你唔啱啊！我以為門鎖壞咗，所以我先撞你咋。嗱，我話俾你聽啊，我冇裝你㗎，你冇屈我啊！
我話聽住大佬，我警告你啊！你頭先睇到嘅嘢，你唔好同人講啊！如果我一定會放過你啊！你放心啦，不值一提。你用完啦，到我用啦，我嚟啊！哇，Angel啊，你唔知下紅心，你仲下好狠添喎個樣。好勁啊！教我啊！可以啫，當我把你嘅仇人就得㗎啦。去死啊！哎呀，就係嗰一腳啊！臨完場前啊，1-0輸咗場波啊！我心好似打出嚟咁啊！睇波刺激之處咧，就係未吹雞完場之前咧，都仲有好多變數。不過你反應就好似大咗啲。嗱，Pro Sir，我又唔信你睇波同埋做嘢都一樣咁冷靜啊！誒，呢場可能問 Pro 數清楚啲，揾一晚一齊睇波咪知啦。好啊！阿嫂啊，做咩今晚咁好啊？join埋我哋一齊啊！想偷下懶咯。再加上文文又唔喺度咧，咪鬆下咯。係喎。咦，文文去咗邊啊？去咗新加坡啊！嗰邊有個國際兒童藝術展，畫室個 Miss 帶咗佢哋幾個同學仔過去觀摩幾日。哇，文文咁細個要搭飛機去觀摩，真係叻女喎！而家啲小朋友啊，要多啲去其他地方見識下，增廣見聞先得㗎。不過都係唔放心㗎，一日3-4個電話去追蹤你。做父母就係咁矛盾㗎啦，好似我個仔咁，而家讀大學啦，佢去北京交流1個禮拜，我咪日日要幾個電話。喂，啲嘢飲嚟啦，等一陣再訂啦。好啊。好啦，有嘢飲啦。和仔，和不和？阿 Ken 啊，人人都係飲酒，你飲檸檬茶咁乖嘅。阿 Ken 飲些少都會出事㗎。人品有問題啊，飲咩都有問題啦，遲早飲水啊都會 allergic 啊，周身痕係周身腫啊。咁呢啲啊都係佢自己嘅問題啫，最弊啊搞到周圍嗰啲人講下麻煩啊嘛。得意啊，老公啊，咁我應唔應該見識下？最好唔好。見到啊，仲要有咁遠就咁遠添啊！ Simon，喂，麻煩你焗定一個 cottage pie 同埋準備定杯 apple martini。乜阿 Doctor 鐘會嚟咩？係啊，應該差唔多到㗎啦。好，我同你搞。唔該晒。Paul Sir，你同阿 Doctor 鐘咧真係最佳拍檔啦！你知佢嚟嘅時候會未食嘢嘅咩？佢去完個 medical seminar 先嚟啊嘛，應該未食嘢嘅。哎呀死啦！我唔記得 send 嘢俾人添，我嗰句先。阿 Ken，你 Friends Book 好似有啲相要俾大家睇喎。係㗎，而家可以睇。喂，你哋個個走晒，咁邊個拎蛋糕啊？唔係要呢個壽星女送埋貨嘛？我陪你一齊去攞。哇！要兩個女仔去拎，係咪唔係幾好靚啊？唔緊要啦，Paul Sir，我哋兩個女仔係好做得嘢嘅，唔似某啲人啊，要啲女仔淨係識得扣少幾粒樓啊。Let's go。我哋去攞蛋糕，我哋兩個撐台腳。係啦係啦。估唔到嚟到呢度都有得撐台腳喎。嚟，開心每一天。喂，sorry，Paul Sir，Eva，Hello，咦，點解得你兩個嘅？其他人咧？成班友過晒嗰邊啊 ，Angel 同 Rose 咧就去咗攞蛋糕。啊 Doctor 鐘嘅 cottage pie 同埋 apple martini。哇，Simon邊個咁整幫我叫定啊？仲使問嘅，梗係 Paul Sir 啦。哇，係英明喎！喂，你知唔知頭先 seminar 中途咧，我肚已經打晒鼓啦。喂，點啊？去咗 seminar 有冇得着啊？你知唔知今日 seminar 我遇到邊個？你咁開心，梗係撞到你偶像啦 ！Dr. Herman Jones， 哇，恭喜晒啊！哦，唔止啊！個 seminar 咧完咗之後咧，Dr. Herman Jones 仲走埋同我傾偈喎，喂，我嗰 part 講得好好。咁啊，真係抵你咁開心噶咯！仲傾緊啲咩啊？我哋上次講嗰 part 咧，birth defect 嗰 part 咧。我估到你係就傾呢啲嘢啊！佢 MIT 咧係研究呢方面嘅專家嚟嘅。係啊，佢仲同我講啊，佢話咧，如果我有時間嘅話咧，叫我過 LA 嘅研究所度咧探佢添啊！哎呀，哇，真係論盡添。咁我覺得你真係應該 plan 一 plan 喎，好值得去喎。梗係啦，幾開心啊我。誒，我哋兩個講嗰啲係咪換親你啊？唔緊要。做咩啊？你見唔舒服啊？可能今日開會咧開咗好耐，有少少頭痛。不如我同你早啲翻去休息下啦。唔好，蛋糕都未切，咁啦，我自己翻去先啦，你慢慢玩啦。咁都好啊，我陪你出去搭的士。喂，我哋出去先啦。你好唞下，我哋下次玩過啊。拜拜。
嗱，真係胸懷大志㗎，我擔保我冇睇錯。咁講你係咪開心啲先？咩咁開心啫？細聲講，大聲笑。邊個胸懷大志啊？第日你就知㗎啦。講俾你聽啦。講俾你聽啦，呢個係我哋男人嘅咪咪。哇！咩事逼你咁行啊？攞個蛋糕雪住先。唔該晒。冇口德。嬲啊！唔該，幫我雪住蛋糕先啦。好啊。唔該。啊，係啊，佢哋 order 咗第2 round 嘅嘢，你要唔要啊？fruit punch 唔該。OK。Thanks。佢係唔飲得有酒精嘅飲品。見到佢飲咗酒嘅話咧，麻煩你走開幾丈遠。阿 Ken 啊，人人都係飲酒，你飲檸檬茶咁乖嘅。阿嫂，你少出嚟玩有所不知啦。阿 Ken 飲些少都會出事㗎。老公啊，咁我應唔應該見識下？最好唔好。Hello， 喂，聽唔到，再講過。咩話？咩話？喂，唔好意思，我真係唔需要借錢咧。我都係大耳窿嚟㗎，係咁。阿仔啊，係咯，咪就係你識嗰個 Ken 哥咯。佢話你叻，佢仲讚你啊胸懷大志添啊！咁多人睇好你啦，你就要更加勤力啲啦。好啦，夜啦，唔好講啦，早啲瞓啦，係咁啦。寶哥啊，頭先我唔覺意聽我哋同你個仔講電話，講話乜嘢胸懷大志啊？你啲鬼妹仔唔識㗎啦！胸懷大志咧係出自《三國演義》第唔知道幾多回啦，係曹操話嘅。夫英雄者，胸懷大志，腹有良謀，有包藏於前。我想問咧，頭先你哋喺電腦嗰邊咧，阿 Ken 講乜嘢胸懷大志，係咪真係讚你個仔㗎？咁我個仔咧就確實抵讚嘅，佢讀書有理想又勤力，真係阿 Ken 講得佢啱㗎，胸懷大志，飲得杯落㗎。佢講得冇錯，喂，即係我搞錯晒？喂，我勁啲嘅熱，哎呀！終於都輸翻鋪啦！嗱，檸茶成杯隊啊！呢鋪又輸啦，成杯隊，不過係檸檬茶。願賭服輸，飲咪飲咯。嗱，睇住啦。喂，杯檸檬茶都味怪怪嘅，檸茶都扮嘢，飲咪喎，真係好怪喎！唔好飲啊！唔好飲啊！飲曬佢啊！咩事啊？咩啫？唔覺意倒咗啲 Long Island Iced Tea 入去佢杯凍檸茶嗰度啊 Long Island Iced Tea 嘅成分咧就包括咗 Vodka 啦、Gin、Tequila 同埋 Rum， 酒精成分仲超過45%添啊！即係點啊？走啦！走！錫，再錫，冇事啦，醒啦！已經 check 過，死者徐世達個侄徐永立係加籍華人。案發前2日由加拿大翻嚟香港，案發當日嘅下晝3點鐘，佢經落馬洲過關翻咗大陸，到依家都仲未翻嚟香港。已經同入境處嗰邊打咗招呼，只要佢一入境，就會即刻通知我哋。孤寒友、九主席、明姐，佢哋3個口供都話，案發當日下晝6點半，去過徐世達屋企同佢嘈過嚟。之後夜晚8點半，明姐就去揾九主席同佢講，徐世達已經死咗。換句話說，徐世達應該喺6點半至到8點半呢段期間遇害。徐世達個仔徐永立喺嗰個時間已經離開咗香港，即係肯定佢唔係兇手。死者20幾年都冇翻過香港，就算有仇家，都冇理由咁快知道佢翻咗嚟，同埋咁快可以揾到佢報仇。亦冇理由佢喺巴西啲仇家跟到翻嚟先懟冧佢啊！來來去去都係呢3個人最有可疑。唔排除中間有人講大話，或者3個人都有講大話。 Madam，呢位古永強先生要見你。唔該晒。
點啊，顧生？咩度啊？我有嘢要問。隨便問。咩度啊？如果而家我住做污點證人啦，我講出邊個係兇手，第日上到法庭咧，我條乜鬼嘢非法處理屍體罪，嗰個官係咪會輕手啲，判輕啲嘅？咁要視乎你講嘅嘢係咪真，我哋係咪真係做到嘢？係嘅話，我哋會代你向法官求情輕判。咩度？我有嘢要爆啊！你究竟有咩要爆啊？殺死達哥嘅兇手就係明姐，信我啦，Madam， 9成9㗎啦。係嘅，點解上次你哋落口供唔講啊？我當時驚啊嘛，咩都醒唔起㗎啦。我忽諗到好清楚㗎啦，我一等一良好市民嚟㗎嘛。係良好市民嘅就唔會毀屍滅跡啦。你都有可能為咗掩飾自己殺咗人而走嚟誣告其他人，諗住自己可以甩身嘅。梗唔係啦，Madam， 我殺咗人。我著草匿埋啦，俾炮子打我都唔夠膽送上門係嘛？咁你有啲咩證據話殺死徐世達嘅人就係陳玉明啊？憑我推理頭腦咯，係㗎啦，個殺人兇手一定係明姐㗎啦。嗱，佢唔同你提過嗰晚咧，佢8點鬆啲到過去冧阿達哥。係啊。佢過去之後咧，跟住翻過嚟嘈喧巴閉就達哥死咗啦。我一定係帶埋自己啲私人架撐過去，冧阿達哥為命，其實殺佢為實。咩私人架撐？喂，講清楚啲啊！咩私人架撐啊？咪嗰啲春藥咯，大概一定食咗嗰啲春藥，搞到咧腳浮浮頭揈揈，咁跟住乘機咧撳個達哥落浴缸度浸死佢，係㗎啦，一定係咁㗎啦，我估㗎咋。呢啲咩嚟㗎？你啲春藥啊？唔係維他命丸嚟㗎。維他命丸？係啊，你原裝個樽就喺出邊啫嘛。嗱，維他命 C 嚟㗎，仲加咗鈣添。你哋唔信嘅，咪拎翻去驗下咯。兩隻藥丸一樣嘅。咁你做咩將啲維他命丸擺落個藥丸盒仔度啊？我啲客上嚟幫襯啊，成日都問我攞藥喎。哎呀，你知啦，嗰啲春藥食得都會死人㗎嘛。咁我咪攞啲維他命 C 氹下佢哋咯。咁你嗰日有冇將呢啲藥丸俾個死者徐世達食？冇，我乜嘢都冇拎過去㗎。我都話嗰日咧一過到去咧，佢已經死鬼咗咯。我知啦，一定係嗰個孤寒友咧督我收埋啲藥。阿 Sir Madam， 其實你哋要信我啊！查實咧，我知道真正嘅兇手係邊個。你係照講喎。我記得㗎，出事嗰晚咧，大概8點零鐘，我啱啱沖完涼化好妝，我諗住吹埋個頭，咪過去揾阿達哥咯。點知屋企裏邊嗰啲燈忽然間斬一斬喎，咁我以為個電錶又疏疏地啦，咪諗住行出去睇下個電錶咯。點知我一開門就見到狗主席攞住碌棍行過喎。哎呀！見到佢個樣啊，都唔知幾大殺氣，青筋都現晒啊，好似殺咗人咁啊！唔使審啦，狗主席咧一定係攞碌棍走去搏死阿達哥。你哋又話法證乜都驗到嘅，快啲入去狗主席間屋，搜碌棍出嚟驗下。嗰碌棍咧一定有阿狗主席嘅指紋，同埋一定係殺死達哥兇器。唔係喎，話我殺人，乜咁大整蠱啊？唔好屈我啦！我哋而家仲調查緊，唔係話你真係殺咗人。係啊，咩動啊？我真係冤枉㗎！但係有人話親眼見到你喺案發當晚，兇神惡煞咁揸住支棍翻入屋。之前你咪揾過徐世達先？阿 Sir 啊，真係冤枉大老爺啊！咁你點解釋屋企有支咁嘅木棍？我都想知道邊個衰人擠啲木棍喺樓溝度，幾乎打死我啊！件事究竟係點㗎？你講清楚啲先啦。嗰日咧，我哋3個俾阿達哥話趕車，咁啊我哋谷鬼住條氣，啱啱又肚餓，咁諗住落街冚碗雲吞麵就算啦。咁一路行一路諗，諗住幾廿歲人啊，行翻個美運，袋翻100零萬落袋又韌韌腳啊！點知佢一翻到嚟乜都冇晒喎！咁一路行一路諗，越諗啊越谷氣，咁啊挫住個 middle gas，唉，咁冇晒胃口咯，咁啊不如唔食啦，翻上樓啦，唉！嗰次幾多點啊？8點。你咁肯定？係啊！嗱，我翻上樓嗰陣時咧，咁啊行咗個樓梯轉過嗰度，個樓梯燈突然間斬一棘，就一碌棍一拋埋嗰條樓梯嗰度，啱對住個錶，好清楚睇到8點鐘，咪就係咁咯。你坐翻低先。哦。咁跟住點啊？跟住我咪拿碌棍翻屋企，諗住第日逐個鬧逐個問睇邊個咁冇公德心，擺碌棍喺個樓梯度，幾乎打死我啊！
跟住冇幾耐，大約半粒鐘到咯，明姐走嚟拍門話阿達哥死咗嘛。阿 Sir 阿 Madam， 你哋真係要信下我啊！計我話咧，阿孤寒友先最大可疑啊，佢可能就係兇手啊！點解你咁講咧？我唔係證明我無辜，夾硬呃佢食死貓嘅，我係親耳聽住佢講㗎。嗰日咧，我哋3個聽到阿達哥話要趕我哋扯，咁我哋咪出門口咯。一出門口啊，哇！有兇神惡煞幾鬼惡啊！佢話條友真係咁鬼絕啊，唔死冇用啊！最好翻轉頭見到佢死鬼咗啊！你哋唔信可以問阿明姐㗎，佢應該仲記得佢講過呢句説話㗎。仲有啊！嗱，我哋3個見咗阿達哥嗰條鹹魚之後咧，我第一個話要報警嘅，孤寒友一手就拉住我，話唔好報警，我話大家夾手夾腳搞掂條鹹魚就算啦。你睇嘅幾鬼毒啊，用攻心計咩佢想搞啲咩不在場咩現場證據話，想掩飾佢唔係兇手。哇！佢呢招攻心計認真毒啊！阿 Sir， 係我先嚟爆料嘅喎。乜你哋而家調翻轉頭懷疑我？總之而家你哋3個都有可疑。你老老實實同我講，案發當日8點鐘你做緊啲乜嘢？喺屋企上緊網咯。一問你就答到，又會記得咁清楚嘅？我梗係記得啦。嗰晚屋企上一網啊，成隻阿 mon 同全屋嘅燈啊斬咗一斬，跟住斷埋線上唔到網。我哋啲人啊反應好快㗎嘛，咁即係望下鐘啦。我諗緊寬頻公司呢個時候會唔會收工唔聽我電話？我咪睇到8點鐘咯。唉，講起上嚟真係把幾火啊！我打寬頻公司啊。打咗幾個字啊，都冇人聽電話。你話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得唔得㗎？所以我實記住㗎，嗰時係邊時邊月邊日，我得閒就 pod 佢哋㗎啦。轉頭揾寬頻公司 check 下。Yes sir。我明晒啦。做咩你？講還講，拍台拍凳。Sorry sir，我終於知道啦。唔止明姐殺人，佢仲夾埋狗主席。阿大哥一定係俾佢2個合謀殺死㗎，今次一定冇錯。又點解啊？好簡單啫。嗰日我見到狗主席啊，成日同阿明姐眉來眼去，佢2個咧一定係扯晒貓尾喺我面前做大龍鳳，想屈我啊！呢個爛屎橋好勾啫，我係潮人嚟噶嘛，點會俾佢呃到咧？我睇開999誰是兇手噶嘛，999咩話？999誰是兇手啊？曹達華做套粵語長片啊！咁叫潮人啊！翻嚟啦！哇，乜咁夜啊？我真係俾嗰3個人咧玩死我啊！搞咗一輪啊，得個吉。邊3個人咁把炮可以玩正我哋 Madam Ling 啊？唔係就係上次啊，蜜豆着火啊，發現招屍嗰單 case 咯。係？即係死者有3個租客，之前一齊搞逆權侵佔嗰3個啊？咪就係佢哋咯！之前搞逆權侵佔嗰陣時啊，就鬼死咁齊心啊！而家咧就你篤我，我篤你，一時咧就話呢一個係兇手，一時咧就話呢一個咧同嗰個係同謀，一時咧就話有人攞支棍咧就搏死死者，一時咧又話有人咧睺住阿死者食咗春藥之後，嗡嗡地咧就殺死佢喎！哇，咁都得啊？驗屍報告出咗㗎咯噃，個死者係浸死㗎嘛？嗱，死者胃部冇發現死前服食過任何藥物，身體亦都冇俾硬物襲擊過痕跡㗎噃。咪就係咯，我開頭啊都真係以為有料到啊，點知整下發覺咧，佢哋根本上係冇據真嘅。啊又唔係嘅，唯一有一個 point 咧，佢哋係口徑一致嘅。係咩 point？就係大家都話案發當晚嘅8點鐘，屋企啲燈斬咗一斬咯。不過呢啲咪舊樓啊，其實啲電視係亂糟糟，啲電壓咧又唔穩定嘅，咁啲燈斬下斬下咁好正常啫。係我啊真係俾佢哋激到眼攤攤，唔係眼斬斬啊！我好攰啊，唔同你傾咯，我沖涼啦。就係大家都話案發當晚嘅8點鐘，屋企啲燈斬咗一斬咯。阿爸，唔好睇啦，好夜㗎啦！你咁多碟唔煲，夜媽媽先走嚟煲呢啲咁嘅戲。呢啲戲啊係要夜媽媽睇住過癮㗎嘛，我又唔係驚。你又未瞓嘅？我仲有少少嘢做啫嘛。啊係啦，查到殺達哥兇手未啊？應該仲未。咁啊，係時候你阿爸我出馬㗎啦。
咩意思啊？我知邊個係兇手。你知邊個係兇手？嗰個兇手就係七嬸。你係話當年買咗我哋層舊樓嗰個七嬸？咪就係佢咯！佢一見親我啊，唔係怨我當年咧減價咧氹佢買層樓咧，就係怨我咧當年咧累佢啊冇租樓，冇得好似九主席咁逆權侵佔，唉，真係俾佢激死！咁同佢係咪兇手有咩關係？唉，有關係。我今晚啊去鐵打館啊，經過蝶華樓，見到七嬸喺門口拜神啊！拜神？咪係咯，今日又唔係初一，又唔係15，無端端拜咩神啊？佢啊分明係身有事，我啊抱住啊凡事求真嘅精神，埋去問下佢啦。你知佢點答啊？點答？佢話出事嗰晚啊，佢屋企啲燈啊斬咗一斬，結果咧達哥就死咗啦。早2日咧係達哥嘅頭七，嗰晚啊，佢話佢屋企啲燈啊又係斬咗一斬。佢同我講嗰陣啊，仲講到話騰騰震嘅。你話啦，佢唔係做咗虧心事啊，點會咁呢？案發嗰晚啲燈斬咗一斬，佢係一定係殺咗人，殺完人又驚，怕佢翻嚟揾佢報仇，所以咪喺度拜天拜地拜鬼神咯。點啊仔，係咪覺得我分析得十分有道理咧？嗱，你翻去同警方傾下啦，我都係幫得手㗎。邊個 ？Pro Sir？ 你係兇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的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亂幻姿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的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混亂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